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咁嘅 video 啊，星月咁今日嘅 video 咧就要講翻一樣新買嘅嘢啦，咁就嗰樣嘢咧就係真係一樣啦。咁點解咁值得我去拍咧？咁就因為咧嗰樣嘢咧其實係我買過兩次啦，咁即係夾埋今次買過兩次啦。咁第一次咧就係喺我唔知3定4年班嗰時買過一次啦，咁就今次係第二次買嘅，咁就因為而家就見到自己好想玩啦，唔知點解，同埋都唔係幾貴啦，咁就所以買咗啦。拜拜呢個上面先。咁係啦，咁就都係8蚊雞啦，唔係幾貴啦。咁係咯，咁今日咧就係要介紹嗰樣嘢啦。咁就因為我今日整污糟張台啦，所以就用咗呢一個嘅密實袋嚟鋪底啦。咁就係嗰樣嘢係乜嘢咧？咁好啦，3、2、1，咁就係鬼口水啦。咁就其實咧，我係想買好耐啦。咁就係佢呢度就寫住 CAUTION 嘅，唔知睇見啊？係啦，咁就我買咗紅色啦，咁嗰度有黑色啦，黑色係比較冇咁常見啦，咁就係嗰度都有啦，所以我聽日就會再去買啦，但係唔係去嗰一個地方啦，咁就另一個地方買嘅，因為嗰度都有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咁而家好似就係剩翻2格，我等我睇下先。而家剩翻2格啦，咁今日買嘅時候咧係2格多少少啫，即係可能去到呢一度咁樣啫，即係少咗好少啦。因為我雖然我成日玩啦，但係我都唔係成日倒出嚟嗰隻啊，有啲聲好聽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？真係好低 B 啊！咁我見到人哋咧呢度好似冇呢粒嘢啊，但係我有啦，同埋好鬆鬆地，我驚佢爛。呢度有啲字啦，咁就俾我捽甩咗，咁就寫住slime 啦，唔知係咪slime 啊？咁就係小內幕啦，咁即係唔係嗰一個 YouTuber 啦，咁就係呢啲嘢都可以做稱為小內幕啦，或者即係日本叫小內幕啦，咁香港就叫合作膠啦，或者係呢一個嘅鬼口水啦，咁就係咁嘅。咁之前嗰啲全部都係自製啦，咁今次呢個咧就係自己買嘅。我廢噏咗兩分鐘啦，一倒出嚟。咁個就係咁啦，應該大家見過呢個兜啦，我唔知呢個好低 B 啊，我唔知咩事咯今日，我擺埋邊先鼻塞咯好唔好？即係今日咧，可能大家聽到我講嘢怪怪地啊，因為我鼻塞啦，咁就係咁啦，係好大嚿啊，因為都冇乜用過啦，同埋我今日咧我表哥咧就將佢分開咗兩撇啦。即係咁樣切即係用手咁樣整開咗，咁跟住幾經辛苦之後咧，即係我係咁熬啦，跟然後先整翻好啦。咁咧其實佢呢度咧一倒出嚟咧，就有呢一啲嘅紋啦。整埋咗先，等先。有呢啲嘅紋，即係擦皮婆婆啊！我俗稱佢話擦皮婆，唔知咩事嘅嘢。咁係啦，就唔黐晒啦，不過有時就會好細粒咁樣黐住咗啦，同埋有時就會黐住張，即係有粒粒咁樣黐住張台啦，所以我先用呢個嚟剪啦，咁我就冇黐唔到張台咁樣嘅。咁咧我就聯想到咧佢係一條嘅腸仔啦，因為佢紅色啊嘛，即係雖然腸仔啡色啦，咁樣咧係勁似腸仔咯，好冇唔知咩事咯。跟住咧然後係勁好玩啦佢，咁唔黐手啦，同埋佢係好水啦。係啦，好水嘅，差啲又整爛佢。係咯，有 bubble 聲噶啦，咁就俾大家聽下啦。咁我就見到人哋咧，即係人哋介紹鬼口水啦，係用呢一個啦，咁所以我都試下。呢度有個走咗出嚟，係咯，喺度震都勁得意咯，好唔好？黐住咗個蓋，同埋咧佢好樣衰啊！整完之後，見到啦，見到，真係勁樣衰咯，好唔好？又變咗茶皮婆婆咯，係咯，咁就倒翻入去，等佢靜止，佢就會平咗咁樣，同埋咁樣嘅聲都勁好聽，聽到甩水聲啦。咁我俾我表哥估咧，佢以為係水咯，真係係咯，好好玩啊！咁就都唔係好貴，8蚊雞都可以接受啦。
即係一個鬼佬水8蚊雞都唔貴啦，係咯，好似腸嗰啲嘢咯，即係咧嗰啲你身體入面嗰啲腸。係啦，咁就呢一度啦。咁聽日就會再拍翻一條介紹片啦。咁就介紹翻我聽日買嗰一嚿嘅。咁因為聽日我都係買多一嚿啦，咁就唔係買紅色咁樣啦，黐住咗。係咁就係咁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 video 咧，可以撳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段嘅 video 再見。咁下段嘅 video 咧就係聽日啦，即係都係介紹鬼口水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段嘅 video 再見啦，就係真係好長啦，係咯，拜拜啦。